Mom, your cup of water. Oh, thank you，傑仔。A glass of water, a cup。識英文就唔好講。哇！睇漫畫，睇漫畫，睇漫畫。佢真係冇事，佢 OK 㗎。不如你帶我睇嗰啲咩精神科醫生啦。冇精神所以要睇精神科醫生。嗰度天台嚟㗎，細佬如果出事咁點算啊？仲咁多錢買玩具，你係咪偷錢？我冇偷錢啊！細佬會偷錢咩？如果離婚，我一定係因為你啊！話俾你聽。你想點就點啦，我唔會再打你㗎啦，打你都嘥氣。對唔住。